今日媽咪唔得閒，我哋兩仔爺嚟個男人的浪漫好冇？好嘢！耶！坐高鐵先到深圳北，再到清遠站轉的士，話咁快就到咗清遠長隆度假區㗎啦。坐咗上去蒸汽小貨車 ，Jacko 即刻動物小偵探上身，耶！哇！你好似河馬，佢哋以為你餵佢啊！呢度有好多動物啊！傻豬，呢度係中國最大嘅野生動物種源基地嚟㗎，梗係有好多動物大家族啦。哇！我哋仲可以近距離接觸動物嘅喎，Jacko係咪啊？你幫佢起個名啊，不如係咪？幫佢 Ben 啊！我哋而家食咩啊？食薯條唔得喎，平時媽咪唔俾你食嘅喎。不過今日媽咪唔喺度，我哋盡情食好唔好啊？Keep secret。哎呀，要保衞身啊！巴打，媽咪唔喺度，爸爸帶你飛一轉好冇？耶！梗啦，我樹成400年歷史啊，好似你咁大啊！哇 ，Jacko， 香港咁大座咁多嘢玩，你睇下做咩？你最中意嘅，我嘅 tree 有動物，又有得玩，又有得浸溫泉喎，喺呢度先有嘅咋。爸爸，我下次終於嚟玩啦！梗係好啦 ，Cheers！你都快啲學我咁嚟清遠長隆玩啦！而家上官網預訂，仲有買2大送2小優惠。